啊，真係啊！養功叻就係。咁呢支清旺清白。呢支大4兄弟隊嘅呢支。我4兄弟又屌冇4兄弟，我有4兄弟三嚟絕對有。呢把2呢就係啦，好你竹仔4兄弟，我真係冇咁解啦。兄弟啊，成隻高住嘅，成隻大細，而家都睇到大細。大細肯定大細，大細大細肯定大細嘅，唔使講嘅，唔係4厘就好離譜。呢隻咧骨實生得呢個地方嘢，我隻嘢呢，我嗰隻地頭唔同。打嘢佢都冇得打啦，你嘅啫。唔夠雞可能打。阿康贏咗啊，成名啊，即刻啊！咁佢都係於成咗名㗎啦。一日成名啊，康咁啊，今成名啊，而家佢都上風啦呢個上風，準備成名啊！叫做走啦，我嗰隻啊！唔好殘省我隻啊！冇得打要呢隻豬。實正啊！你呢隻殺得。阿康啊，一成名即刻起餅起啊！真係佢呢個地頭呢啲骨實啊，不實啊，有得打。走啦！走咗撞算啦嚇，我唔俾你撞到。好閪多生。喂，冇嘅曬咗兩條鬚，屌屎你啊！啊兩條鬚俾你咬曬啊！咬曬都唔怕啦，成名啦。哦，條鬚真係斷咗嘅。一對齊鬚嚟嘅。